Hi, I'm Sasa. Welcome to my YouTube channel. If you have watched my video, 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. 睇影評組每個禮拜都嚟去新鐵場，就係玩飛鏢。Yes， 一個124分咋，佢哋一架七，一個162。我諗我俾佢一定贏啦！我決定咗每個禮拜都嚟，我一定要。先唔中㗎，我明明已經入咗嚟啦，搞住我啊！爭啲喎！What the hell？ 咁而家中途有雙打。好啦，休息一陣之後準備下啦。我啲女喺邊，全部喺香港地。我啲錢喺邊，全部喺香港地。我啲兄弟喺邊，全部喺香港地。我啲屋喺邊，全部喺香港死。我啲女喺邊，全部喺香港地。我啲錢喺邊，全部喺香港地。我啲兄弟喺邊，全部喺香港地。我啲屋喺邊，全部喺香港死。尋晚坐咗個 time machine。Wait a minute! Who are you? 我中16咧，終於贏咗啦！耶！波運氣好，我中中間係有一鋪靚波，即係我自己創新嘅下成就交數。輸咗請食飯，冇錢啊！你哋想食咩就叫啦。今日條片去到咁多先啦，我係Sasa，記得like、subscribe，下一條片見，拜。